黐手、紋手，Be water。係好嘢，喺呢個天氣做埋呢個嘢好嘢。小龍哥，我打得好冇？啊！哇！聽到啊！小龍哥話可以快啊！大家早晨，同 AP 又嚟到呢個夜闌人靜嘅時間啦。小弟咧啱啱做完一個直播，我想講咧，哇！我懷疑我喺全地球、全宇宙最晚過喺公園門口，因為啱啱咧呢個直播咧係有今生冇來世。我覺得未來呢2-3年應該都唔會有其他直播係勁得過呢個直播，好誇張！我會不斷剪翻今次直播精華落呢條片。咁啊，anyway，我先講講而家我喺邊度先。我哋而家係凌晨2點啊，喺呢個嘅雅式士道乜乜花園。咁呢度咧又名呢個九龍塘三角公園啊，咁盛傳呢度好猛鬼啊！咁但係到底有幾猛鬼咧？我哋即刻打俾呢個前九龍塘學校嘅學生兼呢個嘅蔡天鳳同學，唔係蔡天鳳同學，係蔡天鳳嘅同學。喂，你好。你好，你好。係，冇錯，呢位就係子宇同學。有咩幫到你啊？係，我哋詢問下呢個嘅九龍塘嘅三角公園到底有咩鬼故咧？因為你以前喺附近讀書啊。冇錯，呢個三角公園相傳係香港10大猛鬼公園之一。我而家覺得係全地球最猛鬼啊！咁犀利，係已經升咗級啦，係嘛？係，梗係啦，完咗個直播即係已經係升咗級㗎啦。話說其實我小學嘅時候咧，或者中學嘅時候咧，小學、中學都同一間學校嘅，即係都係附近，我都唔敢入呢個公園嘅其實。點解咧？唔知話行過都唔舒服咯，即係我唔敢入去嘅。跟住同埋嗰陣時有啲老師咧都話：，你唔好去嗰個公園度玩啊，快啲走啊，翻屋企咁樣。哦，係喎，唔係講笑喎。頭先我一開始咧嚟到呢個公園嘅門口咧，停咗門口，我係有啲頭痛。咁犀利？覺得好奇怪嘅感覺，真係喺門口又唔係好想入去嗰啲，即係講真，如果唔直播都唔會入去啊。我有諗過你入唔到去添啊，點知佢又真係唔閂閘喎。係，冇錯，24小時開放。係啊，幾好喎，冇security喎又。耶！同埋嗰度應該夜晚相當寧靜，因為基本上我放學嘅時候咧，都已經冇乜人嘅，得啲阿伯喺度捉棋嘅啫。哦，而家都真係冇咩人，不過有啲車喺度駛嚟駛去喺度兜圈，但係咧又唔落車，但係又唔上車，仲喺度不斷觀察緊我，好似驚我夾佢偷食咁。可能佢哋咪揾緊邊間酒店好啊？你見到佢係一個人喺架車度啊，定係條女喺隔離㗎？得一個男人嘅。咁得意？係佢頭先特登咧，仲要咧同你講嘢嘅時候咧，佢揸多次喺我後邊駛過。係啊，佢而家又拍翻喺前面啊！佢喺我對面。仲喺度啊？係啊，佢又去翻對面啊！佢可能真係及住你喎，驚你偷嘢啊嘛，驚你賊嚟㗎。係，但我拍緊片喎，擺明見到我，佢係咪準備使出嚟？係，唔好理佢，唔好理佢，我哋繼續講先，咩鬼故？話説咧，呢度最出名嘅就係紅衣女鬼。即係聽聞咧，好多的士司機咧。等陣架車又嚟啦！架車又嚟！架車又嚟啦！係架車駛得好慢喺我後邊，哇！好恐怖啊！係咪打劫啊？老笠啊嘛？佢走咗㗎咯喎，做乜翻嚟啊？唔係啊，而家係我淨喺我身後邊啊！哇！跟住你。喂，早晨。哇！嚇死我！仲諗緊邊個嚟咧？原來觀眾嚟。嚇死我！我以為準備有人老笠添。附近有冇咩鬼故啊？喺邊度死啊？李小龍？隔離街死哦，隔離街死。丁佩啊？丁佩間屋啊？哦。佢當時嗰條女啊。咁真係博得到我哋個直播喎，因為頭先直播嘅時候咧，我係隔空向陰間嘅小龍哥拜師學詠春。頭先佢又指導我，佢嚟咗呢個公園教我詠春。其實佢都真係死於非命，直頭係唔知道佢點解會死。係咪開槍啊？唔係，有人話佢馬上風，但係有人話佢催谷過度練功。哦。因為佢成日電自己嘅。電自己？佢練功方法就係電，不斷咁電自己。人哋電咧，咪會不斷咁抽筋噶嘛。係。佢同嗰啲抽筋嗰啲位咧搏鬥，點電佢都唔喐。佢練啲肌肉就係咁練。哇！真係戰士嚟喎咁樣。係啊，咁啲人話催谷過度所以死，亦都話佢食過多藥物，亦都有人話佢馬上風同阿丁貝行房嘅時候走咗嘅。哦。太多傳聞啦。
OK，咁唔緊要，我哋講翻呢個公園先，繼續。咁啊，呢個公園最出名就係紅衣女鬼，傳聞就好多的士司機咧夜晚咧喺呢度附近咧都會接到一個紅衣女鬼嘅。而當佢接到之後咧，揸到出去呢個太子道嘅時候咧，喺倒後鏡咧就永遠都望唔翻佢嘅，會消失咗佢。呢個就係出名嘅紅衣女鬼。而呢個紅衣女鬼點嚟咧？最早嘅故事咧係源於60年代。咁嗰陣時咧，九龍塘啲酒店咧得1、2間嘅啫，係以宿舍同埋長期租約形式係經營嘅。咁其中一間酒店嘅少東咧就勾搭咗一個舞女啦。而嗰陣時咧就係有好多咧呢啲賣笑不賣身嘅舞女嚟嘅。但係呢個舞女咧竟然動咗真情，就獻上咗一切。但係呢個少東咧只係逢場作興嘅啫，就借住自己酒店咧成日咧同佢開房，咁就送呢個舞女咧嚟到三角公園嗰度咧就會截的士將呢個舞女送翻屋企㗎啦。係啦，但係其後咧呢個舞女就知道咗少東原來係玩弄佢嘅感情嘅啫，咁就含恨咁樣咧就喺佢經營嗰間酒店度着住紅衫自殺。哇！知唔知邊間？唔知佢冇講邊間，因為之後佢已經賣俾人嘅啦。咁喺嗰個年代咧，因為貪污盛行咧，咁所以呢個酒店少東咧就好容易咁啊洗脫咗呢個罪名。但係呢個舞女咧嘅陰魂咧就留喺呢個酒店度搗亂啊，令到個酒店生意一落千丈。所以呢間酒店已經轉手出讓咗㗎啦。所以唔知邊間。嚇，仲有個女㗎？唔係有個女㗎。係個舞女啊，個陰魂。我睇到舞女，跳舞嘅 OK。咁啊，由於呢間酒店鬧事之後咧，就喺呢個旅遊業度咧就傳晒出去啦。呢個新東主咧亦都被迫改變呢個經營方式，就以日租形式出租，就唔係呢個以前咁樣嘅公寓形式啊、月租啊咁樣出租啦。咁就由於咧嗰陣時咧呢度咧始終都係高尚住宅啦，所以好多寬敞嘅女子咧都特別中意嚟呢度開房嘅，即係好要求咧成日同啲客嚟呢度試嘅，因為你知啦，嗰度係靚酒店嚟㗎嘛，即係理想酒店，別墅式係啊，別墅式咁樣㗎嘛。咁嗰啲紅衣女鬼咧，似乎唔知係咪咧就好同情嗰啲姊妹嘅遭遇咧，咁就唔會騷擾佢哋嘅，所以打氣就越嚟越多，唔知有冇打氣啦。OK。係啊，但係咧就有好多的士司機喺呢個三角公園度咧就遇到呢個紅衣女鬼。但係我想問點解叫三角公園嘅？其實呢度明明寫住咩嘢亞式士唔知咩道咩花園。亞式士道冇錯，同埋金巴倫道冇㗎，因為佢三角形啊嘛。OK。好係啊！你同人講亞式士道公園，我諗冇人識嚟咯。但係九龍塘三角公園好出名啊！個的士司機都係咁樣叫。我嗰陣時返學咧，我都係同人講話，三角公園停得㗎啦咁樣。九龍塘學校係冇人識㗎，反而係，因為我次次搭的士咧，同我的士司機講咧，就話九龍塘公學校啊咁樣。的士司機都問九龍塘邊間學校，因為九龍塘好多間學校啊。佢哋以為我九龍塘邊間學校，佢哋唔知道有一間叫做九龍塘學校。因為以你所知嘅九龍塘學校咧，其實係相當隱蔽㗎嘛。係。佢喺無端端一條書離道嘅入邊咁樣，其中一間學校好隱蔽嘅。基本上唔係好多的士司機知，但係三角公園就好出名，所以我次次搭的士翻學校咧，我都會同人講話唔該三角公園啊，九龍塘，佢哋就識佢噶啦，唔會再問噶啦。哇，好有錢喎！你翻學搭的士唔係有意啊，遲到問搭咯，唔係成日。同埋咧，同啲同學咧 lunch 出去食就會搭的士，大家夾錢啊嘛。喺旺角係啊。哇！喺旺角5條友食完 lunch 問咁樣夾錢搭的士翻學校咯。跟住嗰陣時咪同人講話，三角公園得㗎啦咁樣，因為其實行去學校好近嘅。但係你講九龍塘學校咧，佢哋要問長問短啊。明白。係啊，就係咁樣嚟嘅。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傳得好開嘅一個紅衣女鬼。而嗰陣時係60年代。最勁嘅都市傳說。但係其實之後咧，仲有好多傳說，而其中一個咧就係關於一間女子中學嘅。呢個傳說係咪關於公園入邊？有關係嘅都，因為佢死咗之後。喺呢個公園度成日出現。既然係咁咧，不如咧我呢個公園咧一路行咧，你一路講。好啦，咁咧而家咧我哋就一路行入去，自己一路講啦。咁啊有第二個都市傳說咧，就係話咧喺九龍塘裏邊咧曾經有好幾間女子中學嘅。咁其中一間咧就鬧出師生戀。其實我諗都唔係一間㗎啦，其實好多間都有師生戀。我嗰陣時都有，咁就當然冇出事啦。但係呢間就出咗事啦。話說咧就有個男老師同個女學生相約喺三角公園，再到附近嘅酒店度開房。係啊，但係其後咧呢個女學生咧發現咧原來有咗 BB。呢個男老師咧就怕事情公開之後前程盡毀，所以就叫個女仔咧就非法墮胎，但係手術唔成功。個女學生咧就受到細菌感染死亡。呢件事咧就喺女子中學度傳咗出嚟，唔知點解啊？呢個女仔嘅鬼魂咧就喺呢個三角公園度出現啦。有人咧就經常咧喺嗰棵榕樹之下，唔好問邊棵榕樹啊，太多啦。因為我啱啱就影緊棵榕樹喎。係啊，就喺棵榕樹之下咧，有人見過啊，有一個着校服嘅女仔。樣貌咧就娟秀嘅，身材又早熟嘅，成日咧喺度徘徊嘅，有時就低頭嘆息，係啦，有好多男同學行過附近嘅時候咧，就會走去兜搭佢啦。個女仔咧就會突然之間咧就挺起個肚，同佢講，不斷咁大聲嗌：個仔係你嘅，個仔係你嘅，咁樣。眼裏邊咧
就含淚，面色係慘白嘅，冇錯。更恐怖嘅係咩咧？係條裙嘅下低咧係一片血紅色，而啲鮮血係不斷咁流出嚟，嚇到啲男仔咧手足無措，跑出去呢個公園，翻轉頭望咧已經唔見咗呢個女仔嘅蹤影啦。而呢個古仔最可怕咧就係嗰個女仔嘅鬼魂咧，佢日間都會出現。日間都會出現？係因為夜晚基本上係冇男同學行過嘅。哦，明白。咁咧，由於咧鬼故事咧就牽涉咗一間女子中學啦，咁嗰個校長咧就怕影響校譽咧，就運用咗佢嘅影響力啊，令到當局啊將呢棵大榕樹斬咗佢，令到女鬼失去依傍。咁仲喺咪度咧？棵樹真係可能冇咗啦。如果能夠呢個古仔令到嗰個校長怕到要影響呢個校譽，令到佢要斬咗棵樹咧，我諗都幾堅。唔係，問題係佢可以令到附近公園斬樹先幾犀利。當時我諗啲校長都幾有 power。哦，係啊，你知嗰個年代啊，我雖然佢冇講呢個係咩年代，但係咁樣。呢個其中2單最為恐怖嘅鬼故，其實仲有好多。哦，即係最主要係呢2單嘢。係啊，咁啊，另外啱啱我又上網揾到咧，原來李小龍都可能有關係。哦，一定有關係。我啱已經隔空拜師，一定有關係。係啊，就話説點解會暴斃咧？突然之間，因為佢係如日方中，喺如日方中嘅時候咧，佢啱啱就搬咗入去咁樣啦。就話因為佢個名咧就犯咗呢個忌諱啊。係啊，因為小龍個龍字咧，同呢個九龍塘嘅龍字咧就撞咗名。係啦，就有人話咧，就係因為小龍入咗九龍之堂，難以生存。哦，但係佢真名唔係李小龍。但係因為咧，我哋改名嘅原則咧，就係通常你用嗰個名，人哋嗌你嗰個名咧，就係嗰個名係你噶嘛。哦，原來咁。所以啲人話改名係有關係嘅，就係因為你改咗名之後，一定要人哋嗌你嗰個名，嗰個名先係成立噶嘛。咁我如果改名做李巨龍，唔係，我唔係姓李，我姓彭。如果我改名做彭巨龍，我搬入九龍塘咪好勁咯？可能都係一樣嘅啫，難以生存。點解我係巨龍啊？因為小龍入咗落九龍之堂，佢食咗個龍字，唔關小龍字，可能係。哦，原來食咗個龍字唔得。哦，好難講，真係唔知呢啲傳出嚟嘅嘢就係咯，一個傳字啦，邊個證實啫？係咪先？咁有人就話佢住宅風水不佳啦，咁就都有好多原因嘅，我諗。明白。最主要就係呢啲啊。我諗仲有嘅，但係我只不過係暫時揾到呢啲。咁後續就交俾我咯。收到，加油！多謝你啊！呢個前九龍塘學校嘅校友，再加呢個蔡天鳳嘅同學。唔使咁強調嘅。哦，勁啲個名，痕啲喎。低調啲，低調啲。低調啲。喂，好似佢喐嘅後邊喂。咁驚？睇錯係咪？唔知道。好，就咁，大家早唞咯，加油！係，我繼續拍啦，拜拜，多謝你。拜拜。好啦，咁大家咧啱聽完咧前九龍塘學校嘅校友，再加呢個蔡天鳳嘅同學嘅故事啦。咁佢咧就喺呢個附近讀書啦。咁佢講嘅東西咧就非常之真實，係啦，就係有一個紅衣女人，再加一個女學生。咁咧，我想講咧，我哋去一個位先。頭先我直播嘅時候咧，其實咧我係坐喺嗰張凳嗰度嘅。咁點解我坐喺呢張凳咧係有原因嘅？咁好似我所講咧，我話喺門口咧好似有啲唔舒服嘅頭痛啦。其實咧，我嚟到呢個位咧，即係呢張凳呢個位咧，嗰陣時我都係。我覺得有少少頭痛，有啲奇怪，所以咧我先揀呢張凳。咁啊，左邊咧其實咧都係有呢棵榕樹啊。咁呢個公園咧其實都唔係好大，基本上咧我哋頭先都睇晒成個公園嘅樣噶啦。咁我咧頭先直播其實有好多精華嘅。第一個嘅精華咧，我估咧就係我喺度問咧，呢度係咪紅衣女人啊，定係有學生喺度啊？咁靈魂盒子好清楚咧，係話紅衣咁樣。呢度係有個女學生定紅衣女鬼？喂，等陣先，呢句係咪紅衣啊？我聽到好細聲喎，係嘛？係啦，佢真係答我紅衣。然後一個最恐怖嘅畫面咧，就係咧聽到佢話上邊啊嘛，好似跟住咧，我係用狗狗頭咧影周圍咧都冇狗狗頭，但係咧我一影上邊咧就即刻出現咗呢個畫面。頭先話上邊。上邊都冇喎，喂，頂真係有喎上邊，哇，面對面我哋係真係上邊係貼住面貼面啊！點樣證實咧？聽埋呢個，我哋頭先係咪面貼面？哇！我而家想走，我而家即刻想走，佢仲要答我係面貼面。咁雖然之後咧，我再影咧，已經影唔翻呢個狗頭，哇！不過真係超級勁。咁仲有咧，加埋咧，頭先咧我哋不斷講咧，李小龍咧
就係點解咧？其實好搞笑就係、因為咧頭先直播嘅時候，子宇咧就話：喂，不如咁啦，你問下小龍哥喺咪度啦？咁就問下啦，因為小龍哥其實喺附近死噶嘛。跟住咧，好似咧有把聲真係話：佢係啊咁樣，係啊小龍哥啊。但係咧，我懷疑係扮，因為講真，點樣問到阿小龍哥喺呢個公園咧無端端係咪先？好難㗎嘛應該。咁跟住咧就問啦。佢話佢係啦，跟住咧話你可唔可以講 be water 啊？咁咧好多人咧係聽到個 be 字嘅，雖然我唔係好聽到，啲人咧就好驚嚇咧，哇佢真係講 be 字喎！咁但係最驚嚇嘅係咩咧？並唔係呢啲，係我耍咗套詠春，然後我耍完之後問小龍哥我耍成點，佢係咁樣答我：黐手、紋手。Be water。係好熱，呢個天氣做埋好嘢，好熱。小龍哥，我打得好冇？嚇！哇！聽唔到啊？小龍哥話可以快啊！冇錯啊，佢真係指導我耍詠春。我而家已經係呢個小龍哥嘅入室弟子。哇！我喺隔空拜師，我陰間小龍哥同我陽間葉 A 去拜師喎，可以咁樣。哇！小龍哥教我耍詠春，佢話要快啊，最緊要快，唯快不破。哇！真係邊有一個直播或者邊有一次靈探可以超越到今次？哇！好誇張，好慢，好勁。今次真係我唔使做任何嘢，基本上啲精華已經係一條片嚟嘅。不過但係我嚟到呢個位啊，我都會用靈魂盒子問多次，俾大家睇下、聽下，會唔會佢哋仲喺度？如果仲喺度又勁啊！不過如果唔喺度都唔緊要，因為啲精華已經係好犀利、好誇張、好勁嘅真係。呢個公園好慢，真係超級慢。唔怪之人人都話嚟呢度直播。小龍哥或者紅衣女鬼，你仲喺咪度啊？小朋友聲，小龍哥仲喺咩度啊？暫時冇咩好勁嘅聲音嘛。真係每次都係直播咧，好勁好勁，但係咧拍片嘅時候咧，成日都冇事發生。通常有一次咧，就好難有第二次，唔知點解。如果小龍哥想我耍多次，呢個好似叫穿勁，穿勁，穿勁，穿勁。即刻有聲，我想講穿勁即刻有聲。我耍成點啊，小龍哥？耍得好唔好？夠唔夠快今次？夠唔夠快？哎呀，都係冇咩聲音。我聽唔清楚，好似頭先小龍哥把聲咁樣嘅。小龍哥，我今次耍成點啊？好似聲音冇頭先咁勁㗎。再見，小龍哥，唔係師傅，師傅再見。係咪啊？都話啦，拍片嘅時候咧，就成日都錄唔到啲聲。直播嘅時候咧，啲聲好勁，哇，好誇張，黐線。咁我哋試埋呢個狗狗頭，因為頭先咧，佢話喺上邊咧，我真係影到上邊嘅狗狗頭，好誇張又係。前邊就喺上邊度先。頭先直播嘅時候影到呢個位有，哇！而家喺側邊企喺度啊！哇！頭先呢個位有，而家消失咗，係咪側邊企喺度？而家冇咗，咁上邊咧？頭先係話面貼面嘅，哇！而家冇咗，而家唔見咗。OK， 但係出現咗一次，都係喺上邊呢個位啊。好，咁而家小弟裝兩炷香先，因為頭先至於咧話代佢裝住香俾小龍哥，再加埋咧我要拜師啊嘛，我要拜小龍哥，係我師傅。我而家入室弟子，我而家已經識呢個詠春，佢指導過我，小龍哥師傅指導過我打呢個詠春，我已經打得好快，係佢要快，最緊要快。OK， 而家裝兩炷香俾佢先，小龍哥。
而家凌晨2點仲喺度，可能都係練緊功喺度，犀利辛苦小龍哥。小龍哥離開咗之後都仲係練緊功。好啊，打交晒啦！呢度兩炷香啊，係我 AP 小弟啊，你個徒弟葉 A 啊，同埋呢個阿子宇啊，俾大家嘅。好，搞掂。咁頭先咧，由於太多神奇嘅事件、神奇嘅畫面，可能我會講漏或者睇漏等等嘅。有啲咩我就截翻出嚟啦。大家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重溫翻呢個九龍塘學校嘅影片啦，睇翻以前阿子宇咧講佢間舊學校嘅鬼故啦，再加埋咧呢一晚嘅直播啊，都會喺右上角係可以睇到。係啊，我哋可能逢星期六日，或者其中一日啦，我唔知道。總之，盡量星期六左右咧，都會想進行一個嘅靈探直播嘅，盡量啦嚇，都唔一定100%嘅，係盡力嘅啫。留意下呢個 IG 入邊廣播專區嘅公告啦。因為有時我喺外國啊，或者有時唔得閒，可能都直播唔到嘅。不過都盡量一個禮拜一次，係 anyway 就係咁。再一次，因為而家仲係新年期間，新年快樂，身體健康，謝謝咁多位會員嘅支持 ，Patreon 會員嘅支持啦，同埋 like share 留言。訂閱 follow 翻 Instagram、Facebook 加埋呢個 Patreon， 想買精美產品就 Mary Has 度，想加入會員咧就喺下邊呢個位啦。同埋生活化頻道咧可以睇翻呢個 ABV73同埋 KV Channel、尋龍車、靈魂盒子所有產品下邊 YouTube Shopping。拜拜，搞唔掂啊！3個公園出現李小龍，傳授我功夫，打一次俾你睇，小龍哥，一字衝拳。